武侠游戏越出越多，但绝大部分都是啲 MMORPG 啊，自动挂机嗰啲比较多啲啦。真系要俾你落手 feel 到有武侠感觉嘅，就买少见少咯。今次特别推介入面，我将会介绍一款以动作、搏技同埋连招为核心嘅动作游戏《流星群合传》，咁唔知道你会唔会中意呢？咁大家都知道咩年纪㗎啦，我細个嘅时候呢就喺网吧度沉迷过一款叫做流星蝴蝶剑 .net 嘅游戏。我細个嘅时候玩咗阵呢就以 1on1 嘅 PVP 为主啦，咁玩家就要用唔同嘅武器进行一场生死对决。今次嘅流星群合传就係嗰款作品嘅精神续作嚟嘅，以手机游戏重现返流星蝴蝶剑小说同埋之前嘅游戏世界。好似头先咁样讲，流星群合传就係以古龙小说流星蝴蝶剑为故事世界背景改编。今次嘅主角就唔係孟星云啦，而係扮演快活林嘅少主，由孟星云一步步教你接管快活林。作为武侠游戏，玩家玩嘅就唔係平时玩嘅 MMORPG， 而係一关关无双式嘅闯关游戏。战斗系统就係成隻 game 嘅核心部分，大家平时打嘅时候都已经有轻重攻击啦，再配上两招唔同嘅绝技，令到玩家可以作出多段嘅连招。游戏亦都着重走位啦，你可以用闪身闪埋去敌人，又或者同敌人拉开距离，继而再用唔同嘅特进技向敌人作出攻击。唔同嘅连技以有限嘅招式去作出最大嘅输出，留意敌人嘅一举一动。呢、这个正正就系了解《流星群合传》玩法嘅第一步啦。作为一个武侠，你每一次出战都可以带主副两种武器，每一种武器都有住自己嘅特色同埋优劣啦。即好似擅长长距离攻击但收招相对有限制嘅长枪，攻击力高但迟钝嘅大锤，敏捷多变但攻击范围相对比较短同埋细力嘅拳啦，仲有相对好似样样都比较平衡嘅剑。未来亦都会开放更加多唔同嘅武器噶。挑战关卡嘅时候，玩家就会睇到游戏入面嘅唔同嘅故事啦，同埋动画，一步步了解翻成个故事世界同埋剧情，令到你由一个乜都唔知嘅年轻人，慢慢变成一个独步武林嘅老江湖。关卡嘅玩法就有少少无双咁嘅感觉啦，入面除咗有唔同嘅剧情啊、伏兵之外，每一关咧都有住一个自己特色同埋有一个独特打法嘅大佬噶。咁同普通嘅小兵唔同啦，大佬会有一行自己嘅格挡巴，咁首先你就要打爆咗佢啦，咁大佬先至会有被攻击嘅颜值。如果呢行巴未打爆嘅时候，你埋去连招咧，好多时候都会俾佢打翻转头噶。游戏入面亦都有一个对佢哋非常之简单嘅介绍啦。咁到底佢系会主动攻击啊，稳手突击啊，佢嘅武器会配上啲咩招数出战，攻击范围同连技又会系乜嘢呢？每一关都有住自己嘅攻略法。咁当然你可以爆血爆宝兵同佢硬碰，但系相对之下乐趣就少好多啦。如果唔够大佬打，你都可以通过朋友系统去拖马，咁江湖事梗用江湖嘅方法解决啦。再者，你系刺客组织嘅少主嚟噶嘛，唔使讲啲咩温暖温嘅。冇朋友，你都可以召唤随从，由 NPC 帮你开路，分散攻击，令到你可以更加容易打爆强格挡巴。同啲 boss 硬碰绝对唔系容易嘅事嚟嘅，胜败都系兵家常事，但系又唔使重新嚟过嘅。打 boss 打输咗，你除咗可以睇下有几多人同你一样俾佢 KO 之外咧，亦都可以上翻官方网站睇下其他人点样打赢佢嘅。参考咗之后再重新配招，再重新挑战，呢、这个亦都系游戏好玩嘅地方之一。你依家系快活林嘅少主嚟噶嘛？你当然可以翻去帮会度叫其他人帮你做嘢啦，好似可以叫随从出去做任务训练，有少少似其他手机 game 宠物系统咁样嘅。你亦都可以去整装啦，整其他嘅补品药品，咁呢啲细嘢就留翻俾其他人做啦。你做少主嘅，咁嘅专心出去闯啦。熟埋套装嘅特性同埋技能之后，你就可以去挑战三人副本，入面你可以同其他玩家一齐去打 boss。咁成件事就冇你一个人闯关咁战术性，但系打完之后就会有翻啲戒指啊、饰品嗰啲，咁打依类装都系一个原因嘅啫，就是、打 PVP 啦。我自己就点都有少少抱住流星 dot 手机版嘅期望入嚟噶啦，成件事我开头会觉得系啲简化咗嘅手机版游戏啦，咁佢会唔会好似以前嗰只 PC 版咁咧？好老实咁讲，以前嗰只操控咁难，要放到落手机版咧，基本上都冇乜可能噶啦。但系今次嘅流星群合传入面 ，PVP 亦都花咗好多唔同嘅心思。咁首先玩家可以带两把武器入去，依个系其中一个重点啦。每把武器都讲紧有四种绝学，你未埋到身根本就唔知对面嘅玩家会用边种配技，绝学又会有三种属性，互相相克。咁所以对人嘅对战可以话系千变万化。喺双武器嘅基础底下，你又可以用武器切换嚟填补翻角色嘅配装不足啊，又或者要嚟突破翻对方嘅打法，玩落就真系有排钻研啊！咁不过如果你唔识配装嘅话，你都可以参考翻游戏内部嘅流派配装推荐嘅。咁虽然佢就唔似以前嗰只 PC 版游戏啦，咁但系对于手机版嚟讲，佢嘅 PVP 玩法都相当有深度啊！三盘两胜嘅 PVP 又俾到玩家更加多嘅时间同埋空间去谂对策。咁虽然武器上面嘅品质会有一定嘅优势啦，但系数字上都系上下 10% 左右嘅事。只要一个唔留神，一套 combo 就可以追翻噶啦。咁而且游戏入面冇 VIP 啦，冇自动战斗，要靠嘅就要靠自己嘅技术搭救啦。
流星群合转已经上平台上咗架啦。咁如果你自己系武侠游戏嘅 fans， 又中意呢一种自己配装、自己打交、自己练技嘅游戏嘅话咧，今次嘅游戏你都可以试一试佢啊！